好，又翻嚟 part 2啦喎。係啦，深夜下的極靜放映室啦。係啦，咁第2集我哋就不如我哋介紹下自己先啦。係咯。咁我係你主持蠍子王。森林王。皮褸喎。色仔。巫婆。巫婆係邊個咧？哇！巫婆係我哋新加入嘅一個成員啦，佢係好擅長呢個污糟糟嘅魔法嘅。係啦，同埋呢個黑漆漆嘅放映室係啦，咁就無神神啦，又滑溜溜啦，是但啦。係啦，咁其實係一個年紀輕輕又好靚女，又識得好多電影，識得好多呢啲知識。我哋唔好 off 出得太緊要。係啦，咁其實咧 Inception 電影到而家咧，其實 DVD 都出咗啦。係啦。咁啊，係時候我哋咧做關於更加多呢啲另類，或者我哋做翻上次嘅延續啦。我哋 Inception 其實上次講咗好多，但係我哋仲未講完㗎嘛。係啦。係啦，我哋延續嘅話，我哋其實 Inception 因為太多嘢講啦，即係一個簡直一個library 可以俾我哋做好多關於佢嘅 research 嘅。咁今次我哋講咩咧？今日我哋講咩咧？上次我哋講一個從呢個心理學角度嚟講呢個關於呢個劇本啦。咁而家我哋就講緊關於視覺上，即係呢度其實好多視覺上嘅 impact 嘅衝突俾大家咁。係啦。咁啊，例如大家記唔記得入面有一個係講佢喺劇本裏面有叫做 paradox 嘅概念，就係話你 set 一啲視覺上喺 3D 世界裏面係冇可能做到嘅一個建築，係啦，就嚟俾你逃避嚟用啊嘛。係啦，呢一個咧其實係幾有趣嘅，因為夢境咧係不受所有物理定律所阻噶嘛，即係正如嗰個圖騰咧係唔停噶嘛。咁咧佢咧就於是我諗阿 Christopher Nolan 咧，佢可能都好中意呢一啲畫家。我哋可唔可以講下嗰啲畫家？嗰個叫 MC Escher 嘅人咧，就係設計咗一啲不可能行到嘅樓梯，或者不可能喺現實世界出現嘅一啲建築嘅一啲版畫。其實好出名啊！嗰個畫咧，其實大家都一定睇過，只不過可能唔知道個名係咩啫。例如《皮褸王》，佢之前提過話有一套 MV 係邊個，就都係用嗰個陳奕迅嘅邊套啊？陳奕迅猜情尋嗰首歌係係啦，嗰條係咪行不完啲樓梯啊？即係個樓梯係上下左右咁樣行去一樣嘅嗰係咩？啊，不如揾下巫婆講下，其實嗰個 MC Escher 其實佢係一個咩國家一個畫家？呢個荷蘭嘅畫家，咁其實佢好多作品其實都係版畫形式去做，即係頭先森林王講嗰啲作品係啦，作品嗰啲樓梯啊，或者一啲建築物，咁當中其實最出名應該就係嗰個瀑布 Waterfall 嗰個啦。其實應該好多人係咯，學你話齋應該都睇過。即係佢點解咁得意咧？就話其實你視覺上嚟睇咧，你覺得嗰個建築好似冇乜特別啦。但係你睇翻咧嗰個流水嘅話，其實佢係流水係高處往下流啊嘛。咁佢畫到咁樣又流翻過去入邊咧，咁其實嗰個流咗水嘅水咧，又去翻瀑布嘅頭，又流翻，永遠重複一個 loop，即係一個循環咁樣。咁咪實講係冇可能噶嘛。係啊，所以佢係以一方面著稱，因為佢係即係製造一啲好多 fantasy 俾我哋，一啲冇可能嘅角度。即係佢畫你知版畫咧係平面㗎嘛，即係所以睇得一個角度嘅啫嘛。所以你變做電影玩呢一個即係 Inception 玩呢個樓梯嘅時候，佢一稍稍移開個角度咧，見到佢穿崩㗎啦。但係如果你去翻嗰個角度咧，又冇穿崩嘅喎。於是咧就利用呢一個咁嘅方式咧，令到當時啲逃避追捕嗰啲人咧就逃脫啊等等。所以我哋嗰陣時咧，一睇呢個電影嗰陣時咧，我都同我哋啲團友講：哇！呢個咪就 MC Escher 嗰幅畫咯，即係我唔得，網台就一定要去講咁樣。咁因為咧，其實我哋都揾翻啊，因為有啲上網而家咧，仍然有啲人用電腦動畫嘅方式咧，將呢個不可能嘅視覺建築咧就做咗出嚟。咁我哋個 link 咧會遲啲擺翻落去。我都建議大家去睇一睇，因為都幾有趣嘅。我哋擺落我哋個 page 嗰度咯，可以俾大家當一個 further reading 咁樣咯。好啊。好啊，咁除咗電影用咗呢個 MC Escher 畫家嘅一個 concept 咧，其實仲有另外一隻 game 咧喺 PS3 同埋 PSP 都有得玩嘅，叫做無限回廊。係啦，無限回廊，因為點玩法類似咁嘅 paradox 喺嗰個劇入面嘅嘢嚟嘅，就係話你視覺上有一幅畫咧，都係嗰啲 impossible 啊。係啊。但係咧，你就要用你嘅方法，例如將你個 camera angle 咧咁樣去扭向上下挑單，或者點樣左右 pan 咧，令到嗰個 game 入面嗰個角色咧可以行得翻去出口。咁其實呢個咧，我覺得好得意，因為咧其實因為係 2D 先做到 3D impossible 嘢啊嘛，即係呢個牽涉到空間嘅問題啊嘛。咁其實咁係咪我哋可以咁樣討論下呢度？咁係咪話我哋嘅夢咧？咁究竟係呈一個 2D 嘅存在定 3D 嘅存在咧？因為其實我都有個問題就係話，如果譬如話呢個 paradox 嘅結構喺現實中 3D 嘅世界係唔可行嘅話，咁但係佢喺 Inception 入面個夢入面佢又做到出嚟，咁其實我哋個夢究竟係其實係一個 2D 嘅畫面啦，定係 3D 咧？
即係因為如果係 3D 嘅話，咁照計喺個夢入面都應該唔得噶嘛。即係我又質疑過呢個問題，即係你一諗一諗，其實我只係覺得咧，我冇諗 2D、3D 呢啲咁複雜嘅嘢。我覺得咧喺夢入面咧就唔受物理定律所規限。2D、3D 都係屬於物理或者數學嘅嘢咧，係現實我哋去，因為我哋有啲烏術去理解個世界咁樣。但係喺夢入面咧就可能冇烏術，或者啲烏術係逼呼咗嘅。例如時間啊，或者其實一啲即係冇邏輯性嘅，冇邏輯性 abnormal 嘅會出現嘅。正如你個樓梯會突然之間咁樣斷咧。咁唔會證實個夢係 2D 定 3D，而係證實到佢係一啲不按常規嘅嘢，即係你會冇辦法用到邏輯去推敲到嘅而出現咗，咁咪成為 Inception 最有趣嘅地方。又或者咁樣講啊，假設會唔會我哋嘅夢咧，其實可能同時間存在於 2D 即係嘅畫面，因為其實我哋用隻眼望嘢，其實都係 2D 嚟啫嘛。唔係我諗眼望嘢係 3D，但係我哋係兩個 2D 嘅畫面搭埋一齊，令到我哋知道有 3D 嘅距離。但其實我哋都係 2D 嘅視覺啦，視覺永遠係 2D 嘅，你感官性即係你用隻手摸先摸到有係粗矮㗎。係，即係你可以咁樣用物理性去理解我哋睇嘢係 2D，但係我哋 sense 到嘅嘢一定係 3D。係啦，咁所以我哋嘅夢咧，會唔會係同時間有咁樣元素喺度，所以令到我哋嘅夢係好唔同於現實咯？會唔會可以咁樣解釋咧？佢唔同於現實一定，但係點講咧？我覺得係天馬行空。係。我覺得係即係譬如即係你話 anything can happen。anything can happen。即係例如你話咩對眼嗰度咧，我覺得你喺夢入面咧，可能你唔係即係你個感官已經唔係局限於你嘅雙眼，係咯你嘅感官係你個腦海去唔知點樣筆嘅。問題就係咁得意啦！嗱，我哋根本腦入面發緊嘅夢係完全唔靠我哋唔係靠皮膚去 sense，唔係靠眼去睇嘢噶嘛。係。但我哋夢入面係有晒呢啲感官㗎喎，有晒呢啲好得意！感官㗎即係我哋唔係用眼，但我哋有 visual。同埋有時咧會痛㗎。係啊，我哋摸唔到嘢，但係會痛㗎，係啊。同埋急尿嘅感覺真係急尿。嗱，因為你真但係係急尿嘛。可能係現實咪帶落個夢度咯。係咯同埋頭先講到話你話唔能夠靠即係唔能夠淨止用感官去統合嗰個夢啊？點解咧？有陣時好似傑之華之前發過個夢咧，係好有電影感嘅。係啦，因為其實你諗下喎，夢咧，你有冇諗過去分析下究竟你發嘅夢咧，你係第一身，好似你隻眼咁樣行入去啊？定係話你望到你自己，你一個係啦，你會望到你自己，可能 top shot 望到你自己做一啲嘢。假設如果你一有望到你自己啊，即係其實你已經係個 camera angle 嚟喎，你已經係拍緊嘢，即係你已經有角度喎。咁角度就牽涉咗 2D 同 3D 嘅關係，因為我又係咁啦，用 2D 嘢去拍 3D 嘢啦。咁所以其實我懷疑係咪電影咧？其實即係一開始啊，百幾年前電影啊，係咪啲人因為發夢咧，發夢到有 camera angle 啊？即係邊個前邊個後咧？好啊！咁除咗電影用咗呢個 MC Escher 畫家嘅一個 concept 咧，其實仲有另外一隻 game 咧，喺 PSV 同埋 PSP 都有得玩嘅。叫做無限回廊。係啦，無限回廊，因為點玩法咧？類似咁嘅 paradox 喺嗰個劇入面嘅嘢嚟嘅，就係話你視覺上有一幅畫咧，都係嗰啲 impossible 㗎。係啊。但係咧，你就要用你嘅方法，例如將你個 camera angle 咧咁樣去扭向上下挑單，或者點樣左右 pan 咧，令到嗰個 game 入面嗰個角色咧可以行得翻去出口。咁其實呢個咧，我覺得好得意，因為咧其實因為係 2D 先做到 3D impossible 嘢啊嘛，即係呢個牽涉到空間嘅問題啊嘛。咁其實咁係咪我哋可以咁樣討論下呢度？咁係咪話我哋嘅夢咧？咁究竟係呈一個 2D 嘅存在定 3D 嘅存在咧？因為其實我都有個問題就係話，如果譬如話呢個 paradox 嘅結構喺現實中 3D 嘅世界係唔可行嘅話，咁但係佢喺 Inception 入面個夢入面佢又做到出嚟，咁其實我哋個夢究竟係其實係一個 2D 嘅畫面啦，淨係 3D 咧？即係因為如果係 3D 嘅話，咁照計喺個夢入面都應該唔得噶嘛。即係我又質疑過呢個問題，即係你一諗一諗。其實我只係覺得咧，我冇諗 2D、3D 呢啲咁複雜嘅嘢。我覺得咧喺夢入面咧就唔受物理定律所規限。2D、3D 都係屬於物理或者數學嘅嘢咧，係現實我哋去，因為我哋有啲烏術去理解個世界咁樣。但係喺夢入面咧就可能冇烏術，或者啲烏術逼呼咗嘅。例如時間啊，或者其實一啲即係冇邏輯性嘅。冇邏輯性 abnormal 嘅會出現嘅。正如你個樓梯會突然之間咁樣斷咧。咁唔會證實個夢係 2D 定 3D，而係證實到佢係一啲不按常規嘅嘢，即係你會冇辦法用到邏輯去推敲到嘅而出現咗，咁咪成為 Inception 最有趣嘅地方。又或者咁樣講啊，假設會唔會我哋嘅夢咧，其實可能同時間存在於 2D 即係嘅畫面，因為其實我哋用隻眼望嘢，其實都係 2D 嚟啫嘛。唔係我諗眼望嘢係 3D。
但係你我哋係兩個 2D 嘅畫面搭埋一齊，令到我哋知道有 3D 嘅距離。但其實我哋都係 2D 嘅視覺啦，視覺永遠係 2D 嘅，你感官先即係兩隻手摸先摸到有係高矮㗎嘛。係，即係你可以咁樣用物理性去理解我哋睇嘢 2D，但係我哋 sense 到嘅嘢一定係係啦 3D。咁所以我哋嘅夢咧，會唔會係同時間有咁樣元素喺度，所以令到我哋嘅夢係好唔同於現實咯？會唔會可以咁樣解釋咧？佢唔同於現實一定，但係點講咧？我覺得係天馬行空。係我覺得係即係譬如即係你話 anything can happen。 anything can happen，即係例如你話咩對眼嗰度咧，我覺得你喺夢入面咧，可能你唔係即係你個感官已經唔係局限於你嘅雙眼，係咯你嘅感官係你個腦海去唔知點樣筆筆嘅。問題就係咁得意啦！嗱，我哋根本腦入面發緊嘅夢係完全唔靠我哋唔係靠皮膚去 sense，唔係靠眼去睇嘢噶嘛。係。但我哋夢入面係有晒呢啲感官㗎喎，有晒呢啲好得意！感官㗎即係我哋唔係用眼，但我哋有 visual。同埋有時咧會痛㗎。係啊，我哋摸唔到嘢，但會痛㗎，係啊。同埋急尿嘅感覺真係急尿。嗱，因為你真但係咧係急尿嘛。可能係咯現實咪帶落個夢度咯。係咯同埋頭先講到話你話唔能夠靠即係唔能夠淨止用感官去統合嗰個夢啊？點解咧？有陣時好似傑子華之前發個夢咧係好有電影感嘅。係啦，因為其實你諗下喎，夢咧，你有冇諗過去分析下究竟你發嘅夢咧，你係第一身，好似你隻眼咁樣行入去啊？定係話你望到你自己，你一個係啦，你會望到你自己，可能 top shot 望到你自己做一啲嘢。假設如果你一有望到你自己啦，即係其實你已經係個 camera angle 嚟喎，你已經係拍緊嘢，即係你已經有角度喎。咁角度就牽涉咗 2D 同 3D 嘅關係，因為我又係咁啦，用 2D 嘢去拍 3D 嘢啦。咁所以其實我懷疑係咪電影咧？其實即係一開始啊，百幾年前電影啊，係咪啲人因為發夢咧，發夢到有 camera angle 啊？即係邊個前邊個後咧？咁咧，其實我就覺得應該其實電影係我覺得好大程度上應該係都係受夢嗰個概念係啊個概念影響嘅，因為其實睇翻電影嗰個發展歷史，其實電影喺19世紀末嗰陣時咧就即係發明咗出嚟啦。咁其實同時期咧就係弗洛伊德夢的解釋嗰陣時嗰本書又係係啦出版嗰個時期。咁就其實你睇翻早期好多電影，其實佢哋無論係嗰個故事嗰個主題啊，或者嗰種拍攝手法，其實我覺得同夢境係都好有關係。例如大概喺20年代初嗰陣時咧，有一出應該叫做《安德魯之犬》幾個短片啦，好短18分鐘左右。咁其實入面就用咗好多超現實嘅一啲嘅camera angle，就去好似一個好混亂嘅夢境咁樣嘅方式去拍咗一段咁樣嘅電影短片出嚟。咁其實我就覺得就好似你頭先所講，應該係電影嗰個拍攝嘅角度嗰啲咧，係真係好受夢境嗰個。因為對於我，因為我覺得，因為對於嗰陣時嚟講咧，呢樣嘢係完全未知嘅新技術嚟㗎嘛。咁我應該去點樣？因為即譬如話我自己都做獨立電影嘅，譬如話有陣時好多未受過電影訓練嘅人啦，又或者啱啱嗰陣時嘅電影技術啦，你唔知道鏡頭擺位啊。因為就算以前啲電影咧，其實都係等於你係拍舞台劇咁樣㗎咋。你睇翻一 shot 經係一 shot 過香港以前電影未。即係嗰啲電影人未好專業嘅時候，佢哋拍嗰啲咩關德興啊嗰啲，其實都係擺部機度，好似無論其做晒咁啫嘛。咁所以佢哋受咩影響咧？咪佢唯有得過自己腦入面幻想個不可能嘅視覺咯，咁啊即係夢咯。係啊。係嘛？咁所以其實講到呢度夢嚟講，我哋頭先就講到佢嗰個夢同 2D、3D 嘅關係啦。咁我哋講下，不如我哋講呢個 Inception，除咗講嘅時候，就講佢嘅內心世界㗎嘛。咁其實有好多內心世界嘅電影係咪？電影係啊，咁我哋可以介紹下另一套關於內心世界嘅電影啦。咁呢套咧係2000年嘅 The Cell 嘅，嗰個導演係來自印度嘅。佢而家淨係拍咗2套作品嘅啫。最新嗰套作品係06年嘅 The Fall，但係香港咧就冇上過嘅。The Cell 有冇上過？你知唔知啊？係應該都冇嘅。係出個碟嘅，大家睇下嗱2套，一個叫 The Cell，一個叫 The Fall，好得意嘅啲名。係咯。咁我哋今次講嘅電影就係 The Cell 啦。咁呢一套係講咩嘅咧？就係講心理治療師係會進入兒童
夢境幫細路仔醫病㗎啦。咁嗰陣時有個罪犯咧就專殘殺女人嘅，然後警察咧就為咗要知道嗰啲受害人嘅地方，就要個女治療師咧進入疑犯嘅心理嗰個世界度。但係即係你知道疑犯即係佢係變態㗎嘛，所以佢內心世界亦都係好多好奇形怪狀嘅嘢喺入面。咁所以嗰個導演咧就即係我哋知道變態同扭曲啦，但我哋睇電影佢點樣將呢個嘢呈現到俾我哋咧，佢就靠呢個視覺。係啦，所以做嘢咧係好重呢個 visual 嘅成分喺度嘅。而即係譬如啦，舉少少例啦，開頭係沙漠嚟㗎嘛，係咪啊？嗰個就係屬於呢個女治療師嘅世界嘅。嗰度咧其實有好多啲會有參考一啲 artist， 即係一啲古典畫家嘅一啲成分喺度咯。咁再講個例子咧，就有一幕咧係一個切開嘅馬嘅，呢個係一個好著名嘅一個英國藝術家叫做 Damien Hirst 嘅一個裝置藝術嚟嘅。裝置藝術家嚟嘅。點樣切開嘅馬咧？就即係一隻馬啦。咁你幻想下佢係俾好多刀同時間，即係譬如當係啦，當12把刀平均分割。同一時間。然後拉開，你會見到即係拉開嘅意思係拉長啦，將隻馬拉長。褪開啲刀。褪開啲刀，然後你見到佢啲血管、啲骨骼、啲嘢呈側面性睇到啦，係啦，即係你等於你一條豬肉咁樣咧，你係豬肉佬係一把刀斬一個位置啊嘛，你諗下同時間就好多把刀同一時間斬，將啲豬肉分開，咁你咪將睇入面啲紋絡啊，咪睇到晒咯。仲要嗰隻嘢係未死噶嘛，你見到佢呼吸嘅時候啲動作，即係你見到啲血管啊。咁嗰個裝置藝術家同埋嗰個你話沙漠個女人嗰個畫家啦，佢哋呈一個靜態嘅。補充翻，沙漠嘅畫家係瑞典嘅 Odd。咁咧，佢係呈一個靜態嘅環境俾大家睇噶嘛。咁因為電影係有一個動態噶啦，咁咧佢就將呢樣嘢嚟再衍生，即係譬如話假設嗰個世界沙漠嘅世界係喐嘅，咁會點咧？咁假設學你話齋12把刀斬落隻馬嗰度，個馬仍然未死噶嘛，咁你咪可以從側面咁睇到嗰啲血管啊，睇到啲器官啊咁樣收縮啊膨脹咁。呢其實我覺得係試過成個人幾震撼㗎。但係我又唔係好理解到佢同。即係意思上咧，佢 visual 上令到你好震撼啊！但係佢意思上，哇，好深奧喎！即係我未能夠理解同嗰個疑犯嘅心理狀況嘅關係咯。即係我覺得咧，呢啲咁 visual 嘅嘢咧，其實就好難有個 direct contact，即係同佢嘅mental state，即係同佢腦入面諗嘅嘢。但係咧，即係等於好多藝術家咁樣，佢作曲佢畫畫，佢都唔會直接同你講我係諗緊啲乜嘢。但係你經過佢啲作品嘅話咧，其實你係觀眾應該會感受到佢想感受嘅嘢噶嘛。啱，我哋睇即係我哋睇藝術作品啦，都係用個心感受而唔係即刻求你話俾我知係乜，有啲答案噶嘛。咁呢個導演咧，其實就我覺得好聰明，亦都我好尊重佢就係點解？因為佢亦都好尊重其他嘅 artist，佢係將每世界上佢睇到每一樣覺得佢好有興趣嘅嘢咧，佢歸納成自己喺個自己嘅點入面，再以一個新嘅創作嚟出現啊。其實我就覺得，即係我個人嚟講啦，我就覺得，因為其實如果你話要表達嗰個疑犯內心世界好扭曲、好變態嘅，係啦，好不安嘅話，咁其實我覺得佢即係呢套戲入面，好似頭先你講嗰隻馬咁樣啦，其實採用好多一啲嘅藝術作品嘅形式，都係象徵住一啲好扭曲、好不安表達出嚟嘅感覺，就好似嗰隻切開嗰隻馬，你睇到係除咗一種震撼之外，因為佢唔會直接話俾你聽即係唔會講到明個疑犯內心世界係點嘅，咁靠你由呢啲 visual 去表達到佢想表達到佢個內心世界嗰種感覺，咁我覺得係一個抽象啲同埋象徵式手法嘅。同埋好導演嘅簽署咯，我覺得。係，即係同埋你例如話，除咗呢兩個咁signature嘅鏡頭之外，仲有啲譬如話有個係你諗下嗰啲男人做健身就冇乜特別啦。佢面一幕咧係一個女性嘅 figure，但係大隻到咧。大隻過我哋皮褸王嗰啲嘅，超級大隻，即係呢個係一個視覺上衝突嚟噶嘛，即係就等一個男仔咁樣，可能瘦到或者即係仲嬌微嘅一個女仔咁，你俾佢做模特兒嘅話，都可能有一個咁嘅效果。咁如果呢個放入喺一個佢自己入面個意識世界裏面，咁代表啲咩咧？會唔會係代表可能佢由細到大佢嘅 bring up，即係佢嘅童年發展係都係好有問題咧？係咯，同埋咧頭先講過嗰個英國藝術家講切開嘅馬咧，佢 Damien Hirst 咧，佢其實佢最著名嘅裝置作品咧，都係以咩主題咧？以死亡為主題嘅。咁佢利用一啲已死嘅動物或者未死嘅動物咧，去
去做一啲裝置啦，例如有切開嘅鯊魚，大家其實可以上維基百科嗰啲。我哋會將個 keyword 擺個 website 俾大家睇下我覺得咯。大家應該要留意下呢個藝術家嘅嘢咯。咁即係所以可以解釋翻死，因為點解導演會論落去呢個 artist 咧？就係我覺得係同死亡呢兩個字有關係嘅。因為佢主角咧，即係夢入面sorry，佢電影入面嘅主角咧，佢童年時期係受父親虐待係啦，虐待係啦，佢單親嘅，咁個老豆成日虐待佢啦，咁形成佢一個都幾真老豆嗰啲性格，然後可能憤世嫉俗嗰啲。但係又好得意喎，佢將呢一件事咧就轉移到咧向啲女性施暴嘅喎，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奇怪一個轉移。最變態嘅就係佢向女性施暴完之後，佢對自己施暴嘅喎。係唔係因為咁樣其實坦白講係 make sense 嘅，即係我點樣解釋？即係譬如話你由細到大都接受咗呢個咁嘅 sensation，即係呢個咁嘅感官啊。官問係好定唔好啦？即係等於你細個好有錢享開福嘅，大個窮嘅話，其實你可能好大使，因為你覺得我習慣咗我係要受啲豪華嘅生活啊嘛，食得好住得好啊嘛。咁你一樣就話你壞嘅都係我細個我俾阿爸打，而家我冇人打我嘞喎，我唔痛嘞喎，咁點啊？但係我唔慣，因為我由細到大就係咁噶嘛，咁點啊？自虐咯，即係其實咁樣，同埋你睇翻下你入面心理補償嚟喎，或者係其實係一個束縛嚟嘅。我諗 Inception 同埋 The Cell 都講呢樣嘢咯，即係話其實坦白講嘢啲好，即係阿森林王仲中意好禪嘅嘢，即係講呢句啊，即係其實即係你忘記琴日嘅話咧，其實你今日完全自由嘅個體嚟噶嘛，但係有冇人做到啊？冇咯，就係呢樣嘢。我覺得佢哋兩個想講呢樣嘢，其實會唔會係 Inception 同埋 The Cell 有個共通點，就係話其實我哋好多嘢。你老土啲講句，都來自執念係咪？係自己嘅執着咯。坦白講，點解我咁嬲新聞網嘅檔啊？點啊咁？可能佢琴日激嬲我媽，但其實只要我唔記得我琴日嘅事，咁其實我同佢都仲係好朋友啊，冇嘢。但係好難，即係呢個世界我哋好難到咁高嘅境界啊嘛。係呢啲講但係就易如做就難。果可以忘記晒之前嗰啲嘢，咁嗰個都可能已經唔係你啦。係啊，咁咪佛家係講我咯。呢個我諗起一套無痛失戀就係講咯呢樣嘢咯。你可以如果你好輕鬆咁 delete 你以前愛過嘅人嘅，咁但係咁呢個係咪你咧？即係點講咧？即係你呢啲係你係來自你嘅過去噶嘛？如果你 delete 咗你嘅過去，咁呢個係咪仲係你咧？咁樣咯。啱喎。因為你自己就係由你過去你嘅歷史組成。咁即係所以話，所有痛苦或者開心，其實都係由你自己組成啦，即係一樣啫嘛。係㗎，我覺得某所以我呢個禪家嘅講法就係每一日都係賺嘅，無論係好同壞，你都係有賺嘅。我講嘅。好，或者我又絕望啲講句，即係話其實你脫離唔到痛苦，因為你係由你組成，你就係痛苦嘅本身。但係你人生唔一定有，即係兩邊咯。即係我覺得你唔應該去就係抹殺咗我自己好開心，要追求開心，唔要痛苦。其實你越追求開心，逃離痛苦。本身已經係個痛苦，呢個已經係執念咯。但係我哋另一個你講咗你係逃離痛苦。但係我哋另一個諗法就係，因為我哋新嘅人係中意向前看㗎嘛。咁過咗去嘅何必再諗咧？咁啊係，佢又化咗咯。哇！你係化，你又大隻又化，太好。我看透世事化啦，真係。唔係，其實我覺得講到尾都係揾個平衡點咯。即係你好似 Inception 入面，即係可能佢永遠佢其實都放唔低嘅，即係永遠你唔會 delete 到呢件事㗎嘛。咁但係。即係唔好偏執於向某個牛角尖死命都要轉落去，咁其實變咗，如果係咁嘅情況底下，就睇到你自己點樣俾自己拖垮咯，就係好似李安納度咁咯。其實如果講呢樣嘢咧，其實坊間仲有好多電影啊，我哋做啲少預告先啦，因為我哋會將來就逐 part 逐 part 咁。其實仲有一套咧係幾得意，就係叫 Final Cut 啊。Final Cut 除咗係 MacBook Pro 入面一個字典之外，其實佢嘅意思係咩咧？即係話你出電影之前最後一個版本嘅剪接，嗰個叫 Final Cut 啦。咁其實講咩好得意嘅就話人嘅記憶咧，即係佢都係一個科幻古仔嚟嘅，同 The Cell 一樣，就係話我人死咗啦，即係譬如話我阿爺死咗啦，咁我將佢嘅記憶咧就剪接喺喪禮俾大家睇。你覺得幾好啊？但係咧佢有個功能喎，咁剪接坦白講係一個假嘅藝術啦，即係你可以隱瞞一編輯啊，係咪？咁咧佢就話你可以揀專門剪啲好啲，剪啲好唔好嘅咁樣。咁佢覺得呢個世界就好美好啦，所以我哋可以俾後代睇所有嘢，即係一個永遠懷念咯。佢係一個快樂嘅嘢啦，撇除壞。咁其實學阿色仔話齋，咁係咪一件好事咧？咁衰嘅嘢都係佢噶嘛。咁個古仔咧就從此度發展啦。咁啊，我哋不如有機會再講呢個啦。好。咁我哋又做埋少少預告啦。咁其實除咗Final Cut之外，其實有一套好出名嘅電影咧。
可能大家冇乜，唔係 sorry，好出名嘅遊戲嚟㗎。咁其實大家都，我覺得香港或者世界都忽略咗佢嗰個古仔嗰個深度。其實佢好有深度。因為邊套咧就係Silent Hill。咁 Silent Hill 真係而家出咗第5、第6集啦，加埋外傳嘅話，遊戲嘅話，咁都拍過電影。拍過電影啊！咁當然佢嘅視覺又好震撼啦。但係其實入面其實都講緊類似啲咁嘅執念嘅嘢。咁我哋不如就再度個預告，我哋睇下咩2011年，係啦，2011年出年啦，因為我哋都要做好多準備，我哋仲有好多電影未睇，係嘛？咁啊，我哋就下一次就呢個 topic 會有 part 2嘅。好啊。好，咁下次見，下次見，拜拜。拜拜。